掂啊 ！OK， 收貨。OK， 好嘢，好嘢。呢度咩？唔係嗰度咩？一半咋，而家一半咋。上到嗰度已經好叻㗎啦，仲指好叻㗎。啊，指低啲，上到嗰度好犀好利㗎啦。叻㗎啦！嗱，你如果你去啊，嗱，最多都係咁多棵樹嗰度啫。一條河，棵聖誕樹最多都係條河，車轆都未過到。最多條河，再。係。啊，睇明？試下而家。個胎嗰度最多條胎前少少，係啊跟住就入手啦，響安啊！左邊呢條有冇機啊？有。有。霸揾上有棵樹。我同你抬架車過去先。你去先啦。我哋去抬架車過去先。我哋以前慢車就行嗰度嘅。好嚟啦，好嚟啦，你哋死啦！係啊你哋死啦！好嚟啦，嚟啦！嗱喂，起到就而家嗱嗱聲啊！係啊，跟住而家做咩啊？想呢度以前玩四驅車成日啊，俾佢哋玩過、上過，以前都好乖。恨你都上我哋亞洲車神上唔到。喂，你有冇影埋啲花絮啊？世界冠軍。佢喺度咬手，佢尾碌過埋咧就中㗎啦。佢第一個尾碌過唔晒啊嘛。子峰可能有啲機喎，子峰。幾靚啊，心得。嚟啊！喂，子峰。唔收。啊，新嚟新豬肉。亞洲車神啊！你嚟啊！亞洲車神啊！係，睇嘢。哇！360。亞洲車神。哦，亞洲車神啊，真係。老豬物理治療啊。係。打橫喎，打橫喎。打橫過喎。呢條屌你啦！乜胎都去唔撚到，已經擺撚低啦。使得個招喎，好送你去做物理治療㗎。我見佢有用啊！睇個細個車。好透氣，可以。喂，邊個起朵就隨落過去啦！一界撚低車，亞洲車神就搞得掂。坑好似大咗喎。大咗心，成架車長過睇，你睇唔睇到嘢？坑好大喎，我驚佢飛唔到過去喎。冇錯，哇係喎，佢打橫過喎。打橫過，驚佢飛。即刻嚟睇嘢。好嘢。上好難上㗎啦，一零太又。即係打橫前角嗰邊。向左走，再行嗰個冧泥位，可能有啲機。喂，用呢招喎。係。用呢招喎。係。揾咗坑，揾咗坑。揾路位喎，行位喎，到啦。呢個會變真係抵到啊！睇下。係。加餐肉。一坑多。慢車對左條右條，都要睇咩車？係啊，要左走右走，左走右走。哦，嗰條坑就冇一定冇問題喎。好撚深，好撚深冇問題喎。你一上咗啲斜路咧，入一慢車就最窄使落坑啊嘛，一落個坑就冇計啦。呢啲仲有得計。OK，喂，志峰，啊，上唔上樓？有唔上樓？佢呢度冇問題啦。啊，上咗啦，亞洲車神。亞洲車神唔掂啦，今日真係手痛啊！你冇啊？我依家就會喎，依家唔痛一陣會痛喎。你試下解下佢啲啊！嗰啲 KTM power 啊嗰啲上晒。追緊住 KTM 㗎嘛。晒㗎啦。係啊，嗰度去到㗎啦，可以打橫插翻過都得㗎嘛，落翻嗰度啫嘛。上山都得。佢一定上俾你睇。跑過去，使唔使15分鐘？可能去唔到喎。真係喎，最快嗰個15分鐘去唔到喎。呢度冇事㗎啦，呢度。哎呀！點都屌佢上去！子峰一間就係咁啦，成日都唔睇到啦。佢成日都起琴㗎，即係擺起琴咁喎。搞我咁。揸網入去咯。你試下先到你啦，狗輝！你嚟去交人托咩？到你啦！過去先啊，狗輝！屌你諗邊啲係有啊？你咁樣講，再幫一把都屌！
TM 上緊街。我哋上埋呢級得啦。哎呀，呢級就嚟反車咧，見到劇，倒翻轉頭行啊！嗰啲車啞聲啊！冇理由啊！佢應該上緊一條。嗰啲唔係笑聲咩？我哋喺度劇。哇！啲世界高手飛到個對面落水得唔得？你講揸嗰啲玩車，揸快車得啊！呢撚嘢。快車。好勁，咁樣恐怖。哇！你唔好睇下邊嗬。係喎。啲撚樣飛起個頭識咁撚樣嘅，係喎，好撚勁嘅喎嗰啲，可能飛喺到去嗰度落咧。過撚咗，過撚埋，過入院喎，真係入院啊！哦，搞得掂，死啦！喂，呢度係如果呢度係平嘅咧，就死啦！嗰啲美國位夠膽會咁撚大啊！哇！係啊，得啦，就嗰次嚟啦，喺嗰度喺嗰度靚嘅，1公升係咪幾多支俾你聽？屌你咯！我整個浸耐嗰度燒走㗎啦，我哋啊驚死嘅，鬼佬驚死㗎嘛！鬼佬有保險買一條脊骨，講緊幾百萬，冇問題，當上咗㗎啦。好嘢。講咩喎？哇！呢一籃我收俾你睇先啊！呢邊落翻嚟啊？係冇錯。呢個落翻嚟就我呢邊落俾你睇。呢個價位㗎咯。哇！呢個呢邊落啊！係啊，呢個位攞。好撚在啫，佢話啊嘛，改變咗啲路啊嘛。亞洲車就話邊度上就邊度落翻嚟，呢邊知死。真係啦，就呢度落，就呢度落。就呢度，搭翻頭。亞洲車成得一個嘅啫。冇人可以取替佢嘅。哇！望下好似驚驚地咁。有旁述嘅屌。望嘅越驚。我同真係草遮住嗰個位就大你落去，瞇埋隻眼就咁落啦。係啊，瞇埋隻眼就好啲。如果望啊，係啊，佢未起坑嗰陣喺嗰度落㗎。係啊，你最撚衰你今日同聽日都唔同啊嘛。我見過包仔喺呢度落㗎。大關島，我見嗰條坑冇咁深咧，中間你而家落緊嗰條坑以前落㗎嘛，而家變咗咁撚深。依家落去應該唔撚會反喎，就跌到個坑啫嘛。嚇！我驚嗰個突然間行下有個氹咧，坑嗰度有個氹一鐘咁。過軌過軌。未必。咦？唔使過軌喎，要喎要過軌喎應該。要呢度過係呢度過。佢啱啱呢度過㗎嘛。冇錯冇錯。要落翻去。咁啊點？你哋嗰啲腳塌，就係咁樣到頭先有排塌着。亞洲車食啫，亞洲車。下次嗰兩張台擺緊定啲大籃，邊個想邊個攬嘅真係。20蚊大籃，屌你咯！20蚊大籃，位擺20蚊落嚟，屌你咯！係上撚到就攬撚到。即係擺上面嗰度，到緊個車攬啊。係。咁佢兩個一齊到咧？分3個咧？呢條車抌低啊，爬上去攬咗先。我揾唔信有兩個同一時間上呢度嘅屌你咯，冇閪翻版啊！屌你諗下，後天抽翻呢個引鳩架車嗰個板嗰車撚車，屌你！上到喺度啊！兩支車都唔得，我係想去攬咗錢先衝落嚟。咁又唔得喎，咁又唔得喎。蛇窿嚟㗎。呢度啊。係咁嘅，蛇窿邊蛇窿都去啊啲蛇。喂，嗰啲雀仔點樣掉頭咧？又揾到佢。沙灘係呢度。係呢度。雀仔嘅。喂，胡修就呢度。胡修呢度睇住。闊啲啊嘛。擔頭過。跳落條胎度，一嘢上胎。擔頭過。上胎。風。起唔到喎，有水喎。有波棘住嘅。隔離出嚟㗎。冇事。喺後面好過飽嘅。哇！呢係成身泥料啊！哇！有呢度啫。係啊。夠皮啦，走啦我。一轉翻嚟，撚污糟嘅。